大家好，歡迎嚟到 Fun Deck 研究室。今日咧，我就同大家咧去介紹一下咧，我哋賽場突然間彈出嚟嘅一副 Fun Deck 係四聖獸嘅國家嘅。而今次亦都邀請咗依副 deck 嘅開發者啦，大雄嚟同大家講一講呢一副卡係嘅心路歷程啦，同埋點樣玩嘅。好啊，大雄可以同大家打聲招呼先。大家好啊，大雄。好啦，大雄咧想問你點解你會想開發依套嘅四聖獸嘅卡嘅？邊一張卡或者係邊一個諗法令到你會突然間想開發依一套卡㗎？咁最初砌呢副嘢嘅時候咧，就係諗住咧低尾啊，冇乜嘅諗法嘅時候咧，就諗住不如砌副國家出嚟玩下啦。但係白虎我又唔係好玩得掂喎，咁其餘嗰啲咧就有人開發咗喎，咁啊諗下，不如砌副出嚟睇齊啲牌出嚟，又玩下咁樣算咯。咁呢個咧就係副 deck 一開始嘅由。咁當初嗰個設計思路係由白虎開始諗先，定係點樣樣㗎？當初嘅設計思路咧，其實係封底嚟嘅，咁就用白虎牌跑嘅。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如果用封底跑嘅話咧，喺 turn one 咧係必須要擺低隻弱妹，一定要 banish 到張主隻牌，我先至玩到嘅，係嗰個問題。咁後來點解突然間轉咗做火底嘅？後來點解會轉咗做火底？就因為 AS 見我咁樣砌啦，跟住之後就同我講話，咁不如跑豬隻。跟住我就諗下，又好似係火底又有雷牌又有勝，咁就算我 turn one 抽唔到嘅 shopkeeper，我照可以掹塊豬隻牌出嚟上住豆先，咁之後仲可以喺兩呢嘅時候鋪齊豆，反咗豬隻免費升個3，咁就慳翻啲資。好啦，咁我哋嚟睇一睇副 deck 先啦。咁呢個呢係之前比賽上邊啦公佈咗嘅嗰一個 deck list 嚟嘅。依副牌嘅最終目標呢，我估應該都係叫齊晒四神獸啦。如果你要達到呢個目標嘅話呢，其實需要有啲咩卡或者一啲 combo 呢係非常之重要㗎。不如可能同大家講一講，或者 demo 一下究竟呢啲 combo 啊。其實如果你話你要 call 齊4隻嘅話咧，最緊要就係隻 keeper 啫，同埋唔好亂咁拉裝咯，因為我呢個 material list 入邊咁會 banish 嘅就係塊聖獸牌，咁你知道 shopkeeper 要 banish 2支噶嘛，所以通常我個 gameplay 就係會留翻電池嚟我做 banish 嘅。第一下通常我玩嘅時候就會 ban 呢個虎同埋青龍牌嘅，因為呢兩塊牌喺呢副 deck 入邊相容度係比較高少少啦，同埋拎咗出嚟會易贏啲嘅，咁所以佢兩個優先度比較高嘅。最後如果真係話你當想一人咁樣出齊嘅時候咧，就要 ban 月武牌啦，咁通常就要拉多一件 material， 咁要做到呢一個位嘅時候咧，通常咧冇用到嘅 material 就係電池。有陣時候如果打對面個 hand size 係太高嘅話，都會有機會 ban 碌運嘅，因為真係會抽唔到嘅。聽落咧，副卡入其實好依靠嗰隻羊咩妹去做 banish。除咗羊咩妹之外啦，有冇邊一張卡或者邊一啲 combo 咧係原來出奇地有效嘅，或者係起手一定要有㗎？起手有就最好有 creative shot 咯，因為如果你起手冇 creative shot 嘅話咧，就要諗辦法擺低啲 hand 嚟我幫你升緊你嘅。因為你見到其實呢個 list 除咗羊之外，基本上大部分嘅嘢都係國家 bonus 嘅，咁所以大部分即係除咗你話我哋好常見嘅 Shieldmate 同埋 Library Witch 火葬咁樣啦，即係除咗呢一 set 嘢同 creative shot 之外咧，基本上我全部都係如果一呢打我先用嘅。就算你要蝕住冇 floating memory， 你都係要上去一先嘅，你 hand 都要上嘅嗰個位。係，因為豬隻令牌個效果就係你每一下 recollect 嗰陣時候都會大家一齊燒1咁樣嚟到上一斗。咁你見到其餘我而家擺咗入去嘅，即係除咗粒 hand 嗰個 stone 之外，其餘都會幫到嗰個豬隻牌跑，即係幫到嗰個豬隻牌去上坑。例如嗰粒黃石啦，或者我唔知你哋點叫啊，嗰粒矮石，嗰粒 bonanza 會燒銀皮箱嗰粒落地都會幫手上坑。係嗰粒蛇石啊！蛇石其實有啲尷尬嘅，因為嗰日試完之後就發覺係咁優質嘅，其實因為你跌唔到火就裝唔翻嘅情況下，咁我啲 floating 又唔係火 ，LG 又唔係火，所以係有少少尷尬。變咗我拍蛇石有機會淨跌輕嘅。
咁同埋我見到副 deck 入邊咧有一張海豚石喺度喎，即係水屬性嘅海豚石。咁除咗佢做 floating memory 之外啦，即係佢有啲咩功用㗎？其實最主要用途就係俾我當 floating 咁樣用嘅。咁你知道啦，佢有國家 bonus 嘅。咁當你係國家嘅時候，攞去做個 hero 嘅 course 嘅時候咧，或者你升呢 bandage 佢咧，佢會跳翻。咁會變做海豚跳翻上嚟之後咧，嗰陣時候咧我就可以用撞或者用中所謂嘅國家嗰張石撞，然後撞走佢，然後回翻一支 hand 同埋上多個 count。睇落去都係幾有用嘅牌喎，不過好似比較少見人用。其實就比較少用到嘅，因為呢副 deck 最主要用到 floating memory 嗰下，其實係一上嗰下啫。咁因為2上3通常都會用國家3咧嗰個減 cost 啊，即係台面有神就會減3 cost，有0分出嘅，咁所以嗰個位就唔用到嗰個 floating memory 嘅。最後一個問題啦，因為我見到佢有一張 January Beginning 嘅 January Beginning 喺依副 deck 入邊咧，係咩情況下會用到㗎？咩情況下會用到？其實最主要係因為副 deck 有陣時候會有啲石頭喺度卡手，咁嗰個位你冇可能就咁輕就咁擺落去，然後燒得個1度2度嚟到咁上坑算㗎嘛。咁你呢個位你就可以會輕 pass，喺度等對面做有對應。咁如果對面都係諗住同你做翻對應嘅嘢嘅話，咁你就可以開佢嚟到輕上翻一卡，然後做個輕輕咁樣累翻一支咁樣算咯。好啦，咁我估 combo 方面咧都講咗好多啦。咁我哋可以去閒聊傾下啦。咁喂，其實依副 deck 入邊咧，如果撞到一啲可能常見嘅牌，例如風暗刺啊，或者係平時最見到嗰啲可能風青龍啊，或者Diana呢啲嘅話咧，係有冇啲咩策略去對應佢哋㗎？有冇其實就冇策略嘅。我個人奉勸大家見到呢啲就跌定心水，唔好諗住揾嘅。就如果佢有 misplay 嘅情況下，你有機會負碌過到嘅。即係都係當分批咁樣嘅心態，就做好自己就得啦。係啊，你定輸數得噶啦。即係如果你話打水攻同青龍就係風暗刺嘅話，你會有少希望嘅，因為嗰個節奏比較慢少少嘅。同埋本身風暗刺個容錯率並唔係咁高，只要佢有 misplay 咧，真係會有機會贏到嘅。我之前咧就喺嗰個WhatsApp group 嗰度啦，就見到喂，你同和數大師啦去對戰嘅時候咧，佢個場嗰度係同時召喚晒3隻聖獸喺場度喎。喂，可唔可以 share 下咧當時係點樣做到啦，同埋點嗰陣時個情況係點樣樣㗎？咁其實嗰場就係即係 shopkeep 一早就已經 finish 咗噶啦，因為嗰場我打羅素嘅時候佢都有好忽嘅佢，咁就中段嘅時間我就跑咗上山，拉咗塊青龍牌出嚟做幫嚟我保護住自己噶啦。咁其實就主要嚟我講咧，就佢係 display 嘅講真，因為本身我 call 8喺之前嗰 turn 咧，佢係有個機會可以收到我，但係佢計漏咗 hand 啫。咁就係佢計漏咗 hand，令到我成功防止到佢直接 shadow 西咗我，咁我就變咗做贏到咯。OK，好啊，咁好啦，咁玩呢一副牌啦，除咗呢個情況之外咧，仲有冇遇到啲咩搞笑或者有趣嘅事情啊？有趣啊？都冇乜噶，因為大部分嘅情況下，你並唔會覺得佢有趣咯。係啊，你知道大家喺香港打嗰個環境啊，大家都打得比較認真啊。你想打啲 non-meta 咧，係有少少難度嘅，所以呢副嘢贏到對於我嚟講係有surprise嘅事嚟嘅。好，咁就時間應該嚟到差唔多啦。最後一個啦，如果你對目前嘅主流 deck 或者係下個版本啦，即係見到佢有啲 spoiler 啊咁樣樣，喂，如果講一句嘢嘅話咧，你會想講啲乜嘢啊？或者 share 啲乜嘢？我其實都有少少期望，我就希望佢大一舊嗰隻大一拿，即係揸槍嘅大一拿，可以執得勁少少咯，或者可能喺官方眼中佢已經係屬於嗰20% 去發嘅人咯。咁我希望佢有啲界拉或者嘢指引俾到我嘅，我又唔係好識玩 GA 嘅咯。係啊，我都比較迷茫嘅，真係。我都唔識玩 GA，我都唔知點樣開發嗰70%。好，拜拜。
好啊，咁就多謝你今日同大家講解呢副 deck 啦，亦都多謝你接受呢個嘅訪問啦。咁就節目嚟到呢度啊，好多謝大家，拜拜。